好啊，各位同學早晨，今日我哋嘅嘉賓咧係麥惠安。我係全班差唔多係年紀最大嘅，因為我咧係幼稚園 repeat 咗。我媽咪爹哋話想我入聖保羅咯，咁就係等我 repeat 咗，咁咧就再考過。咁 repeat 嘅時候即係除咗 repeat 咗之後啦，咁我咧就洗咗禮。我屋企咧係唔係基督教嘅，即係咩教都冇。有用㗎。係啊，計分㗎。你如果家姐阿哥我都有唔記得分啦，咁地址又有分㗎嘛。爹哋媽咪咧就揾咗人幫我洗禮，咁我入咗基督教。我一隻手數得晒入個 church 幾多次㗎。跟住搬咗屋啦，我搬咗去學校隔離住啦，全班都知道我住喺屋企行隔離嘅。以前咧就覺得要做女強人，即係要做 CEO 咁樣樣嘅，要 strong and 好 independent， 話事係 CEO 咁樣樣。咁啊 obviously 而家就唔係咁一回事啦，亦都覺得唔係咁容易咯。咁啊創業都試過幾次。A lot of lessons learned， 但係又 obviously 未去到一個好成功嘅 CEO 女強人。你問我係細個咁樣諗，但係 I think over time 嗰個目標唔同咗，唔係咁樣一定開心咯。所以你都冇再去追求，亦都覺得有好多嘢知足咯。